有冇反光啊？呢啲機？呢啲機而家望落去都 OK 嘅，即大陸嘢啫嘛。啲手踭都可以有。係啦，佢有埋支棍，幾樣嘢設備，1000蚊有走，1000蚊好啲。因為諗住買呢部就試下點用，開始跟佢。咁如果再熟咗咧，就先可以嗰度勁啲嘅。係啦，因為啲如果外國牌子嗰隻而家叫360，唔知乜嘢360嗰啲係佢跟嗰啲 Apps 啊啲嘢靚啲，即係啲剪接啊嗰啲又好啲。國內嘢呢啲咩山狗就乜都冇咯，就咁齋拍跟住擺上 YouTube。我開始幫佢哋儲下啲片，擺 YouTube 跟住阿宇希啊嗰啲片啊，咁全部 share。咁佢好闊嘅，我覺得影到大半個場嘅。佢已經話 4K 嘅啦嘛，影出嚟個效果。唔係。呢啲係靠家長去跟下㗎啦。1000蚊幾好。係1000蚊幾好，有 4K 㗎啦已經。都唔使下下燒晒啲電話啊嘛，你啲電話啲儲存珍貴啊嘛，又要成日 delete 又要成，喂100幾十蚊張卡已經拍成7、8個鐘，係啊，以前嗰啲買啲錄影帶都幾貴啊，嗰個年代咪咯，又要擺啊。佢最過癮就係防震。如果你用手機咧，除非 iPhone 大始終都係震得好緊要㗎。佢最靚就係嗰啲 chips，你隻手震咧喐咧，佢能夠同你平衡翻晒所有嘢。咁所以係運動鏡頭咯。係啊，哇！你有細震，我哋嘅喎，大家都係。係咯。哎呀！邊個未借過？哎呀，點搞啊？準備射啦，機會射佢啦。哇！遠射啊！
哇！哦，掂到反而唔計。